好嘢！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係阿俊。今日我哋玩呢個 The Forest 森林，呢個森林啊，咁咧，我就要試下玩啦。我之前玩過嘅，但係唔識玩，所以今日就要喺呢度試下玩，同埋砌啲嘢俾大家睇。好，好叻喎！哇，好叻機喎！好似 skip 啦，都係講條友撞飛機撞咗落嚟啫，會唔會叻機咧？電話試下，我上網睇人哋玩，跟住我啊想試下砌下嘢都好啊。好，食晒嘢先。點解有把斧頭插喺度嘅？我冇咁依制，算啦。你睇下，哇，騰空。呢啲箱咧，要咁樣劈開佢。咁啊，再撳 E 掣拎，我慢慢拎啦要。我啊覺得咧，呢隻 game 最好玩都係斬樹。斬樹都斬死人啊！斬樹都斬得悶死人啊！原來呢隻 game 咧要撳shift 跑，咁呢個得唔得咧？但係點解撳第二個 shift 跑唔到步嘅？佢話 I don't care。其實呢啲點整？用呢啲真係唔知。濕石頭。哇！差啲望唔到呢個箱，黑色黑到咁喎，超黑。如果起嘢咧，我會喺沙灘起啦，沙灘嗰邊起，因為咧喺嗰個位咧最易睇到啲野人啊，嗰啲食人嗰啲人啦，跟住同埋可以起嘢咯，平啲嘅地方起嘢咯，唔好喺呢啲啦，呢啲咁高啊，凹凸不平咁樣。呢隻 game 最好慳就係劈樹，同埋咧如果你哋想即係我玩呢隻 game 大概都係想起嘢俾你哋睇啊嘛。你哋想我起乜嘢咧，就即管出聲喺下面留 comment 啦，我會盡我嘅能力起晒俾你哋睇嘅。因為玩呢隻 game 唔通真係走去殺人咩？特登咁係咯。你哋想我起乜嘢就喺下邊留 comment 啦，我一定會起晒所有嘢俾你哋睇。我揾到啦，終於俾我揾到啦。呢個船頭嗰度係咪沙灘嚟？哇，冇氣。哇，係沙灘。得我就喺嗰邊起嘢。Oh shit！ 咁樣都會扣血，扣幾多？扣咁多？點樣回血嘅咧？我好光啊呢度。點樣回血噶？睇先。呢啲咩啊 ？Energy 補充體力呢個啊？邊行係體力啊？紅色。睇先。Lower energy。呢個係補血㗎嘛？補咗啦。呢個咧補啲，使唔使補 energy 啊？同埋呢個咩啊？補 energy 同埋補呢個咩snack 嗰啲唔知啊，小食啩。
嗰架船咧，唔好卡住我。喂，嗰架船咧有嘢執㗎，好似過去睇下先。嚇！喂，咩啊？斧頭啊？骷髏骨頭。哦，呢啲唔知咩嚟？唔係，我知，但係唔識讀，唔識講。繩啊有，跟住有咩啊？咩？我執嗰啲咩啊？可唔可以喐㗎呢架船？好似唔得㗎，我睇人哋玩好似唔得。走啦！好煩啊！唔卡住我啦！我唔想游水啊！哇！窄西！想殺我啊？時運未到啊！走啊！好似點解踎低行好似好快咁？我船行快啲，走！哇！呢啲鯊魚嚟啊！呢啲鯊魚遇淺啊！哇！打機先嚟落雨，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？哇！你嚇我人頭啊！我身唔見咗啊！做咩事啊？有人一陣間先睇。原來搬得喐㗎。今晚有鯊魚食啦，係啦。有陣先燒，而家過去嗰度睇下先。哇！有啲瞓啊，咁唔使去屋啦，我喺度住咪得咯。哇！幾光。大站起屋咯，識穿透嘅嗰啲帳篷。好，我就喺呢度起屋啦。我呢度有幾隻鯊魚，佢哋面對海，得閒可以洗下我啲血。唔好眼淚啊！咁咧，好就喺呢度起啦。唔好落雨啦。首先咧，起個普通啲嘅屋先啦。呢個樹屋。59嚿木，82個。呢個啊，呢個靚啲又平平地咁樣。個石頭，點解我可以咁喎？嗱，呢度有嚿沙地喺度啊嘛，咁樣。之後咧，呢度就我哋屋企。之後你哋想我起嘅嘢咧，呢度全部起晒。呢度咧就放啲屋企啊嗰啲嘢。遲啲可能拆咗呢個，然之後放緊大屋。就咁講啦。咁5嚿石頭，唔差1嚿。切！哎呀，唔想切到你最痛嗰位添。有牙喎。石頭咧？搵石頭先，石頭周街都係啦。最刺激嘅時候到咯，斬樹，着晒，幾經典啊！呢個畫面真係斬樹真係唔易啊，唔知幾時先起好咧。咁快嘅？save先。耶！咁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不如我起晒所有我想要嘅嘢，下集再起過。最緊要起咗個火先啦。喂，大佬，對唔住。喂，棘住我，頂你個神，get out！由於有人喺度嘅關係，咁今集嘅時間就係咁先啦。咁下次再起過。